非洲之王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要講下呢個奇鬱嘅禮物，分別無貨、微貨、中貨、大貨，同埋新手玩家同埋呢個老區玩家要兌換啲咩嘅禮物啦，同埋有啲咩嘅禮包係合適嘅。好，咁首先我哋就講下呢個奇鬱禮物可以獲得嘅呢啲免費嘅獎勵啦。咁首先咧就有10張紅券啦。咁紅券就大家就可以考慮一下，儲去下一個月先抽啦。又或者呢一個嘅招募有禮嘅活動啦。如果你未滿200抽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考慮一下去攞啦，因為有5個彩券真係好抵㗎。好，咁其次咧就有呢個 SSR 嘅角色任選相啦，就係方便你揀咗呢個覺醒石之後咧，就可以去覺醒個角色。其次就有萬能碎片啦，咁萬能碎片呢啲就唔多講啦。仲有10張嘅卓越招募券啦，咁我建議大家咧亦都係儲到去80張先，跟住喺每一個月頭準備抽 UR 角色之前咧，先至去用嘅。咁其次就有一粒進化石同埋呢個嘅 SSR 加覺醒石任選箱嘅。咁覺醒石任選箱入邊咧就包括咗無雙嘅閃光啦、改造金屬騎士同埋夢境地底王嘅覺醒石。咁我自己咧就會建議呢個嘅無貨玩家咧同埋微貨，仲有呢個新手嘅玩家咧就可以選擇去揀呢個金屬騎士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響新區入邊就已經有送過一隻提速角啦，就係無雙嘅音速索尼克。咁佢提速嘅效果同閃光嘅提速效果其實差得唔係好遠嘅啫。咁點解我哋都唔揀呢個夢境地底王呢？喺新區嘅無貨微貨玩家，因為呢個嘅夢境地底王，佢嘅傷害又唔算太高啦，並且而家嘅呢個特化灼燒嘅傷害已經有好多角色可以替代佢，而且效果比佢更加好啦。相反，攞金屬騎士咧，咁新區嘅玩家咧就可以作為一個大師咁樣用啦。咁同埋就可以作為呢個控場型去壓制呢啲嘅其他嘅角色啦，去暈敵人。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講下呢個奇鬱禮物，老區嘅玩家應該要換啲咩啦？咁老區玩家要換嘅嘢咧就相當之簡單嘅啫。咁呢個覺醒石就應該就係要換呢個夢境地底王啦。如果以今個月嚟講嘅話，因為咧下一個月咧就會出 UR 嘅地底王啦。咁老區嘅大貨玩家啊、中貨玩家咧就可以慳翻240紙券去抽呢個 SSR 加地底王嘅覺醒石，就去增加佢呢個嘅成長率。咁可以喺呢度免費攞，就真係好划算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嚟到我哋嘅呢個禮包嘅地方啦。好，咁我哋先講一下有咩禮包係值得我哋去買嘅啦。首先呢個1750鑽嘅禮包咧，我係建議新手玩家咧一定要買嘅，因為換一粒覺醒石、換一粒進化石真係好重要㗎，隨時就可以幫你加到啲成長率。好，咁其次咧，我哋就去到第2個禮拜嘅呢啲禮物啦。好，咁呢個5張星星卡同埋萬能任選箱咧，我就唔係建議大家換嘅，因為咁樣其實都好嘥呢啲鑽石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就先留翻鑽石，就嚟去買我哋嘅黑券同埋專務券為優先嘅。好，咁之後咧，去到第4週咧，就會出一個覺醒石禮包。咁個覺醒石禮包咧就會有呢個嘅 UR 閃光，就可以去攞嘅。咁我係建議，如果新區嘅大貨玩家咧，亦都可以係考慮一下。因為雖然下個月嘅返場啦，就係 UR 吹雪，但係我相信都唔會有咁多人去抽嘅，因為之後又會出一隻諸神去壓制吹雪。咁估計你嘅閃光咧都可以喺未來3個月內發揮到佢應有嘅作用。咁其次我哋就講下要俾錢買嘅禮包啦。首先啦，
呢個28蚊嘅禮包咧係非常之值得購買嘅。首先，我哋可以見到喺呢個招募有禮入邊咧，亦都係有類似嘅禮包嘅，就係呢個啦。但係呢個咧係得6張紅券嘅啫，然後有280轉。而相反喺奇玉的禮物呢度咧嘅呢個禮包就有整500轉同埋10張紅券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有缺今個月仲未抽夠200抽嘅玩家，就快啲去攞啦。好，咁其次我哋就講下呢個專屬寶石任選箱啊等等啦。咁呢一個咧就因人而異啦。呢一個就淨係適合大貨同埋中貨玩家去換嘅啫。同埋加上我認為呢粒嘅專屬寶石其實個用途都唔係真係咁大，所以大家就可以考慮一下跳過去慳翻啲錢啦。好，去到呢度啦，就有個 SSR 加覺醒石任選箱同埋個人進化石，仲有級別搜查。咁我自己就認為呢一個禮包係有啲過貴啦，因為其實 SSR 加嘅呢個時代一早就已經過咗去啦。咁大家就都可以考慮跳過。最後呢，就係呢個78蚊嘅禮包啦，咁就有10張紙券同埋680鑽石。如果大家紙券真係好缺，想要喺呢個嘅卓越招募入邊招募到 SSR 加嘅覺醒石，咁咧大家就記得去換啦，因為呢個禮包都算係非常之抵嘅。喺我哋嘅商店入邊咧，亦都有類近嘅禮包，就係呢個啦。咁但係呢個咧，你見到係得3張紙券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個禮包嚟講，亦係算係非常之划算嘅。大家亦都可以考慮購買下啦。當然，微貨嘅玩家就唔係咁建議啦。大家應該都係將呢個金錢花費喺黑券同埋專務券上面嘅。好，咁最後我哋就講下任務嘅呢個玩法啦。咁我哋先睇下第一周啦。咁第一周咧，佢呢個咧就係要你消耗5000鑽石嘅。咁消耗5000鑽石呢一個嘅任務咧，我建議大家就唔好咁快去用住，可以等到過2日呢個黑券超商黑券出嚟之後咧，先至去進行一個購買。咁樣咧，你嘅鑽石就會浪費就唔會浪費咗咁多啦，仲可以換啲黑券添。咁其次，強者招募券呢個活動就相信大家都好易咁完成啦。咁最後就係呢個奇玉的任務啦。咁我哋每日只要喺呢一度將佢個次數換滿晒，咁你就好快開解㗎啦。好，咁今日嘅呢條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